咗張報紙當你贏。葉師傅，請收我做徒弟啊！詠春係大家，教拳可以，如無必要，我都唔想開館。功夫又唔係鮑魚，唔係有錢就買到嘅。我哋有少少心意咧，想送俾師母。學功夫最重要有武德。在下白鶴派胡宗，想閉門切磋一下。徒弟揾個好師傅固然係困難，師傅要揾個好嘅徒弟更難。死啊！以力服人遮霸，以德服人遮人。但現實唔到我哋話事。我哋要全面罷工，嗰啲老闆先知道工友嘅痛苦。我只不過壞人警察仔嚟嘅啫，我得嘅係頂多。你話食功夫有咩用啊？朋友有難都幫唔到。係咩？我想你幫我拍低打無人裝嘅裝法，我要發揚到全世界。唉，有啲嘢唔拆穿好啲嘅。你讀唔到呢個？我冇興趣管理度，我係嚟管理。